組成嘅一隊樂隊。不過今日咧就非時手臨時有事，所以嚟唔到。咁就而家就暫時就由我哋四個為大家今日表演俾大家睇啦，就唱歌俾大家聽啦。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同時就好多謝埃弗里市集啦，喺搞一個咁好嘅地方俾我哋每一名 busker 可以喺呢度表演啦。咁就好榮幸。咁就同時多謝主辦場地長盛將軍嘅邀請啦，同埋多謝南豐紗廠去提供場地俾我哋喺度表演。咁就希望大家今日 enjoy 呢度嘅表演。咁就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啦，馬上開始啦，就為大家帶嚟今日第一首歌曲，係咩歌啊？係 Mr. 嘅《森林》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。
非法自話，經得起變化。Thank you， 呢首係 Mr 嘅森林啊，咁就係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就係咯，歡迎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音樂啦，咁就我哋係心流啦，咁就大家可以 follow 下我哋嘅 Instagram， 係啦，前面呢度有牌就係我哋 band 嘅 IG， 入面可以揾到我哋每一個人嘅 IG 啦，咁呢度就係你 Google 同埋我嘅 IG， 下面嗰個就係我嘅 IG 曲，係啊，掉咗好多牌出嚟啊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，咁就接住落嚟，我哋就送下一首歌俾大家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好唔好？係啊。好，接住落嚟嘅呢一首歌咧，就係一首我覺得個人好好聽嘅歌啦。咁佢同時都係一首新歌嚟嘅。咁佢就主要講述一啲可能之前好美好嘅事物啦，即係我哋可能回想翻好美好嘅事物，然之後就會置身咗喺當中，但其實醒嚟發現其實一切都已經消失咗啦。咁呢一首歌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啦，我唔知有冇聽過啦，新出嘅張敬軒嘅新歌嚟嘅，係啦，知唔知咩歌大家？係啦，哇！多謝你應我，係咯，就係、是。有妹啊！轉頭歌數俾你。好啦，咁就係張敬軒嘅隱形遊樂場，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分享俾大家。即使你更新的事是沒選擇，人間在蒼白，永不可相逢。世界藍圖只等你畫上恐龍和巨塔天下，仍是你畫冊。想得到煙花，馬上有煙花，你未看到嗎？成無界想像，寧可再攀爬，流無荒野眼前都有，遊原地轉那群木馬，置身輝城。仍可建造人類最夢幻剎那。聽得見過山車遙遠至世界，羅裝在深夜，仍等待的人。生活有時殘酷，至少這樂園永不宵禁。曾迷路的羊群，仍能被他的光帶引。想得到煙花，馬上有一選擇，仍可再攀爬。流亡荒野眼前都有，永恆在轉那群木馬長大。如遺落了他，我會害怕。有你歌成人世界，誰沒有無形相伴？想它變真嗎？每日畫點沙，按部砌好它。如果有一日無需再隱形，孩童能嬉戲再無牽掛，同來實現在靠一把握。
Thank you。張敬軒隱形遊樂場係啊，一首十分之好聽嘅歌啦，我覺得。咁就唱俾大家。張敬軒同時係一個我其中最愛嘅偶像之一啦，係其中嘅最愛。咁就係咯，始終一嚟佢唱歌好聽啦，唱功又好啦，同時佢嘅人品好好啊，我覺得佢性格啊各樣嘢為人都好好，所以就係一個我覺得十分之值得學習嘅對象。唔知大家都會唔會有咁樣嘅同感咧？都係對張敬軒呢啲種種嘅特質。啊，係啊，仲有好靚仔添，我覺得佢即係輸俾家長少少啫。多謝多謝，你識講嘢，我哋鼓手啊！係啦，咁就咁喺度介紹下我哋每一個人啦。咁我就介紹咗鼓手 Y 人，係啊，我哋嘅超級風趣正能量寶寶，我哋嘅係啊，我哋支撐住成隊嘅正能量啦。係啊，好多時有啲唔開心嘅嘢都靠佢開解嘅。係啊，就係 Y 人同時打鼓打得好好啦，咁絕係啦，然之後接住就係我哋嘅吉他手 Homan。就彈得一首超級勁嘅吉他啊！真係好多時啲吉他 solo 啊，各樣嘢 rhythm 全部都係靠佢去支撐，咁就為大家帶咗好好聽嘅吉他啦。咁然之後接住就係我哋嘅和音兼琴，再加埋主唱再加吉他嘅女 vocal， 咁就係 Yoyo。咁 Yoyo 可以介紹下自己。哦，好，佢怕醜，係啦，咁所以唔介紹自己。係啦，咁就唱歌好好聽啦。佢一嚟二嚟，佢仲識好多嘢啦，唔同樂器佢都認識啦。咁佢都有喺我哋嘅隊伍當中擔任呢個情緒溝通員啊。我覺得應該算係啊，即係佢好容易察覺到每一個隊員有啲乜嘢嘅情緒，然之後就會去關心對方，就係講緊先係啦咁樣。咁然之後我就係vocal 家俊啦，咁就係咯。就係 vocal 啦，咁就中意唱歌啦，由細到大，咁就所以亦都係我今日企喺度嘅原因啦。就希望可以一路唱落去，分享我哋嘅音樂俾大家聽啦，唱多啲好聽嘅歌俾大家聽啦。咁接住落嚟，我都會繼續努力啦，咁就增進自己嘅歌唱技巧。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咁就如果中意我哋嘅，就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 就係啦。有新來高，跟住都有我嘅 IG 牌又。女 vocal 同埋我嘅 IG 牌有 Y 人，咁就好啦。接住下一首，接住係呢一首咧，就係一首比較 sweet 少少嘅歌嘅，咁都應該好適合，可能大家喺度 sweet 下啦，係啦，即係 D1 村嘅2084，咁希望大家中意。收音機，偉大的穿梭機，在每刻射入夢神，無非為我在宣佈，人類不該獨行。當天你在哪處？當天我更寂寞，試過相處，那未來在下雨，但雨中有月連雪。願我可花足一生和你調和，再找到100歲那志氣長，用幾代韻律再聽一遍，講是日。願我可不管出生在哪年間，我一生都會有個完美年份。當氣球在這大氣層重生，無論我在哪星際都可接一吻。今天你在哪處？今天我步伐共你永不遠，點路回事，在耳邊有無情書。
神和你甜蜜，再走到100歲那志氣長行，用幾代韻律再聽一遍動盪時日。願我可不管出生在哪年份，每一生都會有個完美名分。當氣球在親大氣神重生，無論共我在那星體都可接一吻。我可花足一生和你甜蜜，再走到100歲那志氣長行，用幾代韻律再聽一遍動盪時日。願我可不管出生在哪年份，每一生都會有個完美名分。當氣球在親大氣神重生，無論共我在那星體都可接一吻。Thank you，2084啊！